個去感受我哋嘅傳統文化。450嘅，係啦。第二個話題呢，就係我想同大家繼續分享嘅，就係香港粵劇演員揾幾多錢？都想俾啲鼓勵大家啦。咁我就10幾歲入行啦，咁到今日我有自己家庭啦，我能夠生活到啦，我能夠可以令到我嘅女女生活都係開開心心、快快樂樂啦。咁以我哋六處，頭先我哋講咗六處啦，六處嚟講咧，嘅薪金咧係由幾千1萬至到3萬蚊以上不等嘅，每個人都唔一樣，因為按你嘅階段啦，按你嘅年資啦，按你嘅能力啦，按你嘅名氣啦，咁都會有唔同嘅薪金嘅，咁係每一個演員都唔一樣。咁二線演員咧，佢大家一啲嘅平均價格咧係1,500至到2,000蚊左右啦。咁亦有啲再三線啲嘅，可能係800至到1,000蚊都有。呢啲都係市價嚟嘅，都唔係啲咩秘密。咁至於我哋經常都會討論希望鼓勵佢哋多啲嘅群眾演員咧。市價咧就係450嘅，係啦。咁但係群眾演員嘅演出，如果一般嚟講咧，其實都有20日左右，可能我哋啱啱入嚟嘅學生啊，可能都係能夠生活到嘅一啲生活水平啦。我自己除咗演出之外咧，我都有教課啦，等等唔同嘅工作咧。咁其實真係只要你努力，係真係可以嚟用呢一樣嘢，用你喜愛嘅工作嚟養活自己嘅生活。我相信人生最開心就係可以做自己喜歡嘅事，作為一種工作。雖然有時好痛苦，但係係開心快樂嘅。咁我相信呢個就係人生。
啊？你唔好騷擾我啦！喂呀，步天然，來自由來，心眼似劍，哪怕他今朝月月年年月月，依戀伴郎前度酸風，多碎了桃花知錯咯。你話霍家中有個深情女，愛得佢時候思慕，定後遲。你去不待同存尋相見。除咗會背曲啦，咁裝扮呢，我都會花好多時間去準備啦，一齊去研究啦。咁希望呢化得最靚靚啦，咁上台同大家見面嘅。除咗演戲、排戲、練功，我仲需要教唔同嘅學生。無論做演員又好，做老師都好，都係做緊自己喜愛嘅事。喺錦田10年一屆酬恩見照嘅戲棚裏邊，個雙位真係好大好闊落，從來未試過一個咁大嘅雙位嘅。夠鐘食飯啦，食完飯開工啦。我嚟搗亂嘅。啲糖水俾我食。This is our main course, main female cast. 風雲係能劇大師。Beautiful makeup. Thank you. She does it herself. 嗰個唔知姐姐早晨嘅。呢度冇人嘅，我見到有。我而家喺度啦，着咩 ，BB？ 係咪着咩啊？咩嚟㗎？阿美英姐嚟咗頭先。係咩？有冇揾佢啊？跌撲嘅動作，但係又失色咧，對整個戲嚟講，咁所以就係好多謝康華嘅照顧啦，同埋到時劉老師都會即係會好關心我呢個問題，去度作一啲動作嘅，係多謝你。希望以後我哋呢個班牌有更多嘅，無論係我哋嘅自己嘅保留劇目，定係我哋自己我哋嘅前輩都好，我都希望我哋可以合作愉快。馬年到啦，希望唔好嘅事通通都散去，好嘅事馬上到來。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馬到功成。